嗨，歡迎返嚟1000爸爸嘅 channel。今次介紹嘅產品呢，就係阿女要求咗一段時間，喺前幾年呢就好受歡迎，尤其喺疫情嘅時期，當時呢大家就好中意喺屋企度煮嘢食，估唔估到係咩呢？就係佢氣炸鍋啦。我哋咁耐以嚟都冇買到，係因為一直都未見到啱心水嘅，直到最近見到佢 Ninja Crispy 嘅氣炸鍋，佢都出咗一段時間。美國咧就喺舊年嘅9月出，而英國咧就係今年嘅3月。雖然出咗冇耐，但係就好受歡迎。不過喺香港咧，我哋就仲未見得到，而我哋呢一個咧都係英國嘅 Amazon 買，再直接送嚟香港。佢比起平時我哋見到嘅氣炸鍋有咩分別呢？首先，佢一啲都唔壓榨。睇下市面上大部分嘅氣炸鍋設計大同小異，都係發熱機頭喺上面，下面咧就一個大膠兜，前面咧有個手柄。設計咧係預咗長期放出嚟，唔會預你收起部機。喺香港寸金尺土，有幾多廚房可以長期放部氣炸鍋出嚟，而且又唔會話日日都會用到部氣炸鍋。呢一部 Ninja Crispy 嘅設計咧係預咗唔用嘅話，全部嘢可以放埋一齊，收起之後咧個 size 同一個大煲差唔多。而且佢已經包括咗2個唔同容量，3.8 L 同埋1.4 L嘅兜，唔算好大，不過都好夠小家庭用。另外一個我老婆話最吸引嘅地方就係佢嘅玻璃兜，唔會話好似有啲膠兜咁樣，點洗咧都好似有層油立立嘅感覺。除咗超級容易清潔之外，喺煮嘅時候咧仲可以睇住啲食物煮熟，夠晒治癒之外，仲可以減少整燶失敗嘅機會，啱晒新手。呢個 Ninja Crispy 咧有個好好嘅設計，佢哋嘅口號係 Snap it, Crisp it, Serve it, Store it， 意思即係可以用佢由氣炸食物開始，到整好放上台，再到食唔晒之後，可以成個兜用埋佢哋嘅膠蓋，成 set 嘢放入雪櫃，全程咧都唔需要再用到其他嘅碗碟。喺而家市面上，我未見過有近似設計嘅氣炸鍋，我哋用咗佢幾個星期，整體咧都好滿意，同埋好值得介紹俾大家。喺呢個 video 咧，我哋會簡單介紹下氣炸鍋嘅原理。開箱功能簡介，喺測試部分咧就好全面，有音量、功率、機身溫度、清潔簡易度同埋收納。我哋會用佢簡單示範下幾個菜式，最後咧都會介紹埋個購買方法。如果嚟緊想入手氣炸鍋，想了解多啲，又或者想同其他牌子比較下嘅話咧，呢個 video 一定幫到手。氣炸鍋原理咧就好簡單，佢嘅構造咧一定會有個發熱機頭，經過電風扇將啲熱空氣吹落去個氣炸籃度。通常底部咧都會有一個金屬嘅煎盤，上面有好多個窿，令到熱空氣咧可以通過啲窿做到高速熱空氣循環 （Rapid Air Circulation），令到熱力傳播更加快同埋更加均勻。操作上咧就好簡單，主要可以調校2樣嘢，就係個溫度同埋時間。氣炸鍋嘅原理咧同傳統焗爐差唔多，一樣都係用熱空氣嘅對流包圍住食材。不過因為氣炸鍋嘅容量細啲，相對上咧可以用少啲能源將食物加熱，慳電之餘咧亦都快好多。不過亦都因為容量細啲，可以煮到嘅份量同埋菜式嘅種類咧就會少啲啦。而且溫度變化相對上就會大好多，所以氣炸鍋咧就唔係太適合用嚟焗蛋糕，又或者需要長時間喺特定溫度下製作嘅菜式。而家知道個原理同埋焗爐差唔多，咁點解要叫做氣炸鍋 Air Fryer 唔叫做高速焗爐呢？油炸食物首先將油加熱，提升到一定溫度，由150度至到200幾度不等，要視乎用緊啲咩油。再將食材放入去，熱油咧就直接接觸到食物，傳遞熱量，令到食材嘅外層水分蒸發脫水，形成鬆脆嘅外層。不過喺呢個過程裏面咧，食物亦都會吸收油分，熱量高唔健康，而且處理廢油咧都唔太方便。氣炸就唔係用油作為提高溫度嘅媒介，而係用空氣，食材唔會額外吸收油分，熱量低，更加健康，而且清潔方便又少啲油煙。再講多少少，油炸食物嘅時候咧，用唔同嘅油會有唔同嘅煙點溫度。一旦見到啲油出煙咧，即係話太熱過咗煙點，油分子會開始分解成一啲有害嘅物質，對身體唔好。而家知道點解啲人話用氣炸鍋會健康啲、慳電啲，同埋唔止用嚟炸嘢食，亦都可以做到好多唔同嘅菜式。好，我哋而家開箱，呢個咧就我哋喺 Amazon 嘅 UK 度訂過嚟嘅。呢箱嘢咧就差唔多7公斤到啦，咁啊長闊高喺呢一度。香港暫時好似未見到有得賣。我呢個先至係原裝嗰個包裝。幫手？唔使，就呢啲畫面先好笑嘛。我哋喺 UK 度訂翻嚟，但係都係 Made in China 啊，話都唔出奇嘅。咁就呢個啦 ，Ninja Crispy。外國咧呢一個嘅評價係唔錯嘅。我哋開始睇下個箱啦。今日就主要分開呢幾件嘢嘅。咁呢個就真係嗰個發熱嗰個器啦。呢個係個 adapter。呢個咧就係下面嗰個玻璃托盤，佢有2個唔同嘅大細嘅。
咁啊睇呢邊啊，呢度講翻有啲咩嘢食可以用到呢個氣炸鍋做得到啦。咁啊呢邊呢個兜咧，其實成個咧都有個玻璃製造嘅。咁你可以睇得到裏邊做過啲乜嘢嘢，煮成點樣樣，同埋咧清潔係好簡單。咁啊，我哋繼續再睇啦。佢裏邊咧本身有2個嘅玻璃兜包咗嘅，一個咧就係3.8 Lit，一個咧就1.4 Lit。盒頂咁一樣有齊晒呢1、2、3、4、5、6件嘢。啊，我哋而家打開個箱睇啦。我感覺佢好似曾經開過。咁啊 ，Snap It, Crisp It, Serve It and Store It 就係呢個產品一個特色啦。打開應該係開過，因為有時外國訂嘢翻嚟會有機會俾海關開過嚟睇。咁呢度係有個金屬嘅板呢度啦，有啲嘅說明書。呢個就係嗰個其中一個蓋啦。個下面咧，佢有呢個咁嘅扣喺度，就可以拍出嚟。好，呢個第二個咁其中一個蓋放埋呢邊先。咁下面呢個咧又係一個蓋啦，有個大嘅蓋。有個大嘅盤，有個細嘅蓋，有個細嘅盤，跟住啦，打開佢，拎出嚟先。呢個裏邊都仲有一個玻璃兜，第二個玻璃兜。咁我哋逐個拆嚟睇。咁首先睇下呢個玻璃兜先啦。裏面有張紙，都係講翻嗰啲嘢嘅啫。呢個咁嘅兜咧係唔可以拆出嚟嘅。係同嗰個玻璃呢一個嘢咧係連成一體嘅。咁中間咧，你見到呢度有少少嘅罅位啦，呢度。咁清潔嘅時候咧就小心啲啦。我諗少過1 cm 嘅距離。咁跟住咧有個細嘅玻璃兜，同頭先大嗰個兜一樣，側邊呢個托咧係唔可以拆出嚟嘅，係一件過嘅。咁啊到嗰個主體啦，就係呢一部機啦。咁因為我哋喺 UK 嘅 Amazon 買啦，個好處就係佢用嗰個頭一樣都係用翻即係香港呢隻3腳頭啦，好得意喎。我見呢度上面有啲字寫喺度嘅，有冇人手寫嘅喎？呢個咩嚟嘅？唔好明。開佢嚟睇下啦。呢個咧就係個 adapter 啦。食完嘢有剩嘅話咧，呢個蓋咧可以就咁吸住，咁啊成個咁嘅樣就可以擺入雪櫃噶啦。如果係細嘅話咧，就可以咁樣吸住，咁都幾穩陣喎。咁啊成個咁樣就可以擺入雪櫃啦。個蓋就佢見到中間有啲絕緣位嘅，但呢個密封得幾好嘅。大嗰個冇個密封膠邊，細嗰個咧係有呢個密封膠邊。咁我哋講咗細嗰個先啦，可以擺翻個細嘅托喺度。你見得到咧，佢同嗰個底咧大概我諗有3 cm 嘅空間啦。咁嗰個空氣先至會對流，咁整嘢食出嚟咧，咁就會勻順啲。咁咧就直接咁樣呢個就吸上去。OK，咁啊成個呢個咩啦，細個。咁如果大嗰個咧，咁有分頂底咧，有嘅，因為呢個位咧咁嘅斜邊嘅呢度，咁就咁擺入去，佢空間咧我諗有3、4 cm 到啦，有咁深。呢個因為係大嘅啦，咁所以咧就咁擺係唔 work 嘅，就用呢個 adapter 啦。Crispy 嘅標誌對翻住前面呢個 Crispy 凸起嘅標誌，擺喺後面吸落去，之後咧就咁擺上去得啦。咁因為呢一個係喺英國嘅 Amazon 買翻嚟啦，咁所以咧就一定唔會有中文啦。第一份係呢個嘅 Safety Instruction， 有興趣去睇啦。第二份呢度都講啦，發熱嗰個裝置咧，佢底下咧係有個感應器嘅。如果你直接拎起出嚟嘅時候咧，佢發熱唔係冚喺個玻璃蓋度咧，佢嗰個發熱咧就會停止噶啦。咁同埋呢度都再講，即係呢個玻璃兜有3個賣點啦。第一樣嘢就係佢可以擺喺洗碗碟機度啦。第二就係如果你喺個雪櫃度拎出嚟，直接攞嚟加熱嘅話咧，佢都話唔會裂，都冇問題嘅。最後一個就係佢個腳啦，即係就算好熱都好啦，下面隻腳咧都冇咁容易傳熱嘅。咁我哋之後我哋可以喺做測試嘅時候試一試。咁最後呢度咧有份嘅食譜啦，好多呢度佢都講得好清楚嘅。譬如話要有啲乜嘢嘅材料啦，要用幾多個 power 啦，要用幾耐啦。咁喺呢一版咧佢都有介紹，部機上面咧有4個唔同嘅模式嘅。而呢4個模式咧，其實主要都係睇翻嗰個溫度唔同嘅控制。佢由最低嘅呢個模式叫做 Keep Warm 70度。去到最高 Air Fry， 咁呢度咧就200度啦。咁啊睇翻你煮唔同嘅菜式，佢有唔同嘅溫度選擇。咁你都可以睇翻呢一本嘢嚟做參考嘅。除咗一啲簡單菜譜之外咧，其實佢最後咧都有個咁嘅 table。咁呢度咧係講得好清楚，譬如你煮啲咩餸，個重量有幾多啦，佢都會提議翻，使唔使落啲油啦，要煮幾耐時間啦，都可以做個參考嘅。好，咁啊呢個頭先介紹完啦，擺埋一邊。我哋仲買咗個配件嘅，就喺呢度啦，一樣同樣都係喺 UK 嘅 Amazon 買嘅。咁啊而家打開嚟睇啦。喂，撕呢下係好開心嘅，就係一張咁嘅隻膠墊，咁就咁樣即係隔住啲溫度啦。咁中間有呢個嗰個牌子，呢個另外一個牌子嚟嘅，其實就唔關嗰個原裝事。咁啊後邊
佢本身都有個安全制式嘅。如果你一拎起咗之後咧，佢呢度下面咧感應到冇嘢頂住啦，咁佢呢度咧就會唔再發熱。但係話就話唔再發熱，即係其實佢本身呢度已經好熱噶嘛。如果你就咁擺上去啲木台或者其他啲膠台啊、台布上面咧，有機會會到溶啦，又或者木台咧可能會熱到有個孔嘅。咁所以咧就你可以買塊呢啲咁嘅即係直膠墊啦，擺上去就咁晾上去咁樣。嗰個設計個大細咧，你符合翻成個嗰個形狀嘅，咁啊冇多冇少就咁吸上 OK。咁同埋咧，佢都有啲咁嘅坑紋啦，即係佢會棘住咗，冇得喐落去噶啦，都唔錯嘅。之前咧喺講解氣炸鍋原理度咧都有介紹到，佢嘅功能咧好簡單，所以喺操作上面咧一樣都好容易，只係得4粒掣。最頂呢一度嘅加減掣用嚟控制時間嘅多少，喺煮之前同埋煮緊嘅時候咧都可以撳加減調節時間。最底嘅開關掣，當冚住個玻璃兜之後，撳佢就可以開始煮食。要暫停咧有2個方法，一係拎起個冚，或者撳一下呢個開關掣都得。喺呢個時候咧就可以檢查又或者反下啲食物。要繼續翻個煮食，就一定要冚實翻個玻璃兜，再撳一下呢個開關掣先至得。任何時候長撳開關掣4秒就可以熄機。中間嘅模式掣每撳一下咧就可以轉換模式，有4個俾你選擇：氣炸、烤烘、重炸同埋保溫。不過你又知唔知道呢4個模式有咩分別呢？如果你睇佢哋嘅 Quick Start Guide，會見到有4種模式代表唔同嘅溫度。講多少少，如果你上網睇到佢哋美版嘅 Ninja Crispy 咧，就會發現佢哋嘅模式溫度同英國版或者歐洲版係唔同嘅。喺網上都有人收集資料，做咗呢個表俾大家參考下。1000爸爸就梗係唔會就咁喺網上揾到資料轉載俾大家睇就算，我哋一定會做實測，會測試下呢個英國版嘅 Ninja Crispy 喺唔同模式之下嘅溫度變化。每次測試咧，我都會由室溫開始，開15分鐘，檢測下裡面嘅溫度，全程都用焗爐專用嘅溫度計監測住。除此之外啦，仲會睇埋個音量、耗電功率同埋機身溫度。喺每次嘅測試咧，我都會由冰箱放2粒燒賣入去開始，喺唔同嘅模式之下有幾樣嘅發現。運作時候咧就好細聲，好似電熱水壺加熱咁，只係聽到有啲摩打聲，你聽下。浸水啲聲仲係有聲。機身溫度咧就控制得好好，主要喺個玻璃兜度可以超過100度，不過喺上面嘅機頭咧就一直喺30幾度，一啲都唔熱。雖然喺個玻璃兜側邊嘅2個手柄同埋附近位置都貼晒貼紙，提醒咧就要用手套去拎。喺我哋測試嘅時候咧，見到最高溫度升到40幾度，摸上去咧係會有啲暖暖地。我自己覺得唔戴手套都仲 OK。煮完之後，拎起成個氣炸鍋睇下，台面嘅溫度咧都係得40幾度，同個手柄差唔多。呢個溫度咧就唔使太驚會整到個台面。不過如果喺煮食嘅途中要拎起個蓋反轉啲食材嘅時候咧，就要留意啦。喺個機頭出風位溫度可以好高，放上台之後咧就要小心台面嘅材質，有可能會熱到有個孔，又或者好似我哋咁買定塊隔熱嘅直膠墊，放個機頭上去，咁就唔怕會整到個台面。呢個玻璃兜咧係一個圓角嘅4方形，所以無論你用咩方向擺上去咧都冇問題。個玻璃兜嘅儲熱咧都幾犀利，我喺測試完特定模式之後咧，都要用幾分鐘嘅時間，又要吹風，又要不停用濕布抹幾次，先至可以將個玻璃兜降溫翻到去個室溫度。儲熱嘅好處咧就係可以節省能源，就算煮完成個兜放上台，裡面嘅餸菜咧都仲可以保溫一段時間。不過煮完咧就要小心啲，唔好第一時間去清潔啦，因為個兜可能仲係好熱。我哋睇翻呢4種模式嘅詳細測試資料，從中咧都發現到有啲有趣嘅分別。講咗最簡單嘅溫度變化先，我放咗個焗爐嘅溫度計入去，睇下升到100度所需要嘅時間同埋個最終溫度。Air Fry 氣炸模式就最快，只係要2分鐘時間就可以去到100度。Roast 烘烤同埋個 Recrisp 重炸咧就用多30秒，而 Keep Warm 保溫模式咧按設計成個時間咧係唔會到100度嘅。全部4個模式，當溫度去到設定溫度之後咧，就唔會再加熱。Air Fry 同埋 Roast 模式咧都係183度，而 Recrisp 咧就低少少，165度。最後嘅 Keep Warm 保溫模式咧就長期保持喺80度。聲音雖然細，但係測試到唔同模式嘅音量都有少少變化。Air Fry 氣炸模式最高有62分貝 ，Roast 烘烤同埋 Recrisp 嘅重炸咧音量就會細啲。喺 Recrisp 度咧就最靜，只係得50分貝。特別嘅係 Keep Warm 保溫模式咧，同 Air Fry 氣炸模式一樣，都係有62嘅分貝喎。可以見到音量同埋溫度係冇咩直接關係，我估計應該同個風扇速度有關。跟住落嚟，我哋睇耗電功率嘅資料咧，就會見到個數字有相同嘅發現。見到全部4個模式咧，最高耗電大約喺1400W，
而且見到有相類似嘅規律。開始嘅時候咧就會去到最大嘅功率，維持一段時間之後咧就會降低，得返10零20幾瓦。一陣咧又會返去1400瓦，來來回回，直至去到設定嘅時間。喺呢4個唔同模式咧，佢哋嘅分別係喺開始時候最大功率嘅維持時間、功率升跌規律嘅間距，同埋最低耗電時候嘅功率。喺呢度見到 Air Fry 氣炸同埋 Keep Warm 嘅保溫模式咧，都係喺21、22瓦。Roast 烘烤係14瓦，而 Recrypt 嘅就係10瓦。呢個數字咧就一定唔係發熱時候嘅功率，更加似係風扇嘅功率。呢度就同頭先嘅聲音測試發現咧就吻合，風扇越大風，功耗越大，聲音越大。到最後嘅耗電電費比較，開15分鐘喺香港每一度電個半嚟計，價錢由最平嘅保溫模式需要7仙，到最貴嘅 Air Fry 氣炸模式2毫4。就算用1個鐘頭，電費支出咧1蚊都唔使。呢度係個總表，大家可以參考下。清潔簡易度，第一，除咗上面呢個發熱機頭之外啦，其他所有部分都可以放落洗碗碟機或者濕水用手洗。我哋用咗幾個星期，個機頭嘅底部發熱部分咧都好乾淨。如果有污糟嘅話，都係用濕布輕輕抹下。至於其他部分，包括個尖盤、膠蓋、大兜嘅轉接圈，全部清潔咧都好容易。尤其係個玻璃兜，相比起其他牌子嘅氣炸鍋啦，呢個圓角方形嘅設計咧真係好容易洗。唯一嘅問題就係佢連實咗個膠托同埋個手柄，記得佢哋係唔可以拆開，而且同個玻璃兜咧有少少嘅空隙，手指入唔到去。如果要清潔，就要好似我咁，用濕抹布包住條雪條棍，塞入去抹下。因為係玻璃材質嘅關係，俾少少力啦，通常都可以清潔到。提提大家，無論你點樣洗，記得所有部件都要乾晒先至好開機嚟用。最後測試嘅部分就係收納。Ninja Crispi 咧總共有8件嘢，要收納咧就好容易。清潔好晒之後，跟住呢個次序搭埋一齊就搞掂。如果有買埋個隔熱直膠墊，放埋喺底，成套嘢收入櫥櫃，唔錯。我喺超級市場咧就好簡單買咗個已經醃好咗嘅無激素雞中翼8隻。我哋今次呢個我就用個大兜嚟到煮。我首先擺個煎 pan 落去先。呢次係我人生裏面第一次煮雞翼，平時好少喺呢個廚房度做嘢。如果我煮到嘅話咧，基本上個個人都可以煮得到嘅。呢度咧你見到我就未去雪嘅，咁仲有啲雪喺度，照擺住先啦。所以見到得硬邦邦成嚿。咁啊唔緊要，攞呢個嚟做到 default 先。我哋就用個 roll 先啦。咁同埋咧，而家玻璃兜好處就係咧，即時都可以見得到，即係裏面做啲乜嘢嘢。聲就冇乜嘅，我諗有少少好低頻，平時嗰啲電熱水煲加熱嗰啲聲。咁同埋再示範一個安全功能咧，就係譬如呢一個兜咧，你一拎起之後咧，佢感應到下面貼唔到個玻璃，佢就即時停嘅喎。你睇住咯喎，咁樣 OK。嘟嘟咁啊，即時停咗噶啦，咁就可以擺住喺隔離度先啦。咁而家就解凍咗少少啦，就可以將佢分翻開啦。頭先我哋個原理都聽到啦，佢利用熱空氣咧，不停咁樣喺度循環。咁如果咧中間有空間嘅話咧，咁嗰個熱空氣就包圍住個食物，就會包圍得平均一啲啦。盡量都向住一面先，因為咧嗰個煎 pan 佢唔會旋轉啊嘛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想佢脆啲嘅時候，做咗80度啦，就將佢再加熱反轉。咁呢度有幾多隻咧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隻喎。咁記得而家呢個掂個生意記得洗咗先，再掂熟嘢啦。冚翻住之後咧，其實你可以就撳翻 start 就 resume 翻嘅啦。我係轉翻做 air fry， 時間我諗我 set 做15分鐘到啦。咁跟住而家重新開始嚟啦。咁我哋俾啲時間，周邊就唔覺得好熱，隔離姐姐呢個可能仲熱過呢個，差唔多就要反轉啦。仲有4分鐘嚟啦。Oh, looks nice. Yeah, quite crispy. 2 more minutes. Okay, let's try. 擺上嚟，跟住就撳 start，睇下有幾熱。你見到擺一陣咧，其實都可以去到50幾度㗎。我哋反轉下邊，將個台度咧就30幾度，所以就呢個隔熱墊都有幫助㗎。都似樣㗎而家。頭先即係反完咗之後，分零鐘到啦，等一陣啦，幾多分鐘㗎？好，完成。哇！好似 OK 喎，好似好好喎，more than OK 喎。My first ever chicken wing。咁我而家咧就成碟拎出去飯台度食，因為呢個咧個設計咧就咁啦，就咁拎出去食啦。好熱，好 juicy 嘅，好 juicy。上網睇過就係，如果用咗氣炸鍋整個雞翼之後，你翻唔到轉頭，你唔可以用其他嘢整嘅。等我試下先。唔講真係好好喎，食唔食得我手？你覺得我呢個成功啊？成功係咪啊 ？High five！即係入邊個肉好嫩，有啲水好似鎖住咗喺入邊。你一飯我點解今晚先食？唔係眼瞓嗰陣時去食啊嘛。唔錯喎，足大喎。
今次我哋又嚟試呢個氣炸鍋啦。唔知點解咧，試親氣炸鍋都要試薯條喎。就算消委會上次嗰個，佢哋都有試炸薯條。咁你今次就試下炸薯條啦。我直接喺嗰個雪櫃度攞出嚟 non-GMO 嘅甜薯，即係非基因改造啦。個 air fryer 嘅話咧，呢度建議咧就大概12至14分鐘。佢就話要 preheat 先喎。咁我今次試下唔 preheat 啦。因為好多時候咧，其實如果炸嘢嘅話咧，佢同焗爐一樣，如果你 preheat 咗成個溫度嘅話咧，你之後再煮咧，嗰個溫度控制就會準確啲。今次試下唔 preheat啦。咁呢個就唔係薯條嚟，正確啲嚟講，佢係番薯條嚟。咁啊，落晒啦，成包。呢度係15安士，425 gram， 盡量平均啦。跟住吸住 default 咧，佢仲可以 air fry mode 嘅。咁其實 air fry mode 基本上大部分嘢都 OK 噶啦。我諗 set 咗做15分鐘先啦，開始啦。而家煮緊啦，咁你見到而家就大概1400瓦度啦。喺嗰個 spec 度咧，佢就話最高嚟到1700，咁啊通常都有啲折扣嘅。咁啊而家煮咗4分鐘度啦，煮成點啦？有啲跌咗落樓下。而家過咗7分鐘，開始見到啲油擠出嚟啦。我差唔多時候係翻下佢啦。It's not crispy。因為頭先雪藏嘅時候咧，佢一嚿過咧，黐埋一嚿咧，佢冇乜空氣喺中間度就開咧，感覺上好似一劈咁樣樣。咁啊而家嘗試人手整翻開佢啦先啦。好，我哋繼續啦。跟住擺翻上去咧 ，start 咁開始啦。加多幾分鐘俾佢，好似唔係好得。我再試一試反一反佢先。記得拎起個蓋嘅時候咧，嗰條電線就盡量唔好揩到嗰個玻璃盤啦。可能我攞太多，中間咧冇乜空間咧俾佢。有一啲我覺得係脆嘅，但係有一啲就唔係。我覺得可能可以再多5-6分鐘到咯。再試下。其實如果我有解凍咗先再整嘅話，個時間應該就唔需要咁耐嘅。我哋等多陣，轉頭再睇下。跟住我就會整呢個韓式泡菜餃子，咁啊一包有8隻，280 gram， 咁啊呢個應該就煮嘅時間會簡單啲嘅。咁啊拎定出嚟解凍先，整完呢個薯條就整嗰個韓式泡菜餃子。如果屋企係有小朋友又或者老人家嘅話咧，我覺得無火煮食咧係會安全啲。即係譬如我哋屋企阿女咁樣，有時夜晚佢會肚餓，夜晚起身自己煮嘢食，會話唔小心記得熄火或者燒咗啲嘢，感覺上係安全啲。好啦，仲有1分鐘完成啦。I think just right。Maybe a bit overcooked。夾上去嘅時候咧，聽到啲脆卜卜嘅聲嘅。咁但係可能我擺得太多，效果未到100分。好，咁我就唔使啦，直接就再用佢嚟整下一道餸，就係呢個啦。韓式泡菜餃子。就 instruction 就話，如果你煎 pan 嘅話咧，就大概每面整2-3分鐘到啦。咁啊分佈均勻啲，咁我哋可以開始啦。呢個應該唔錯嘅，而家成個啦，滴上。食飯啦，有泡菜餃子啦，家姐。個皮唔錯喎，有煎嘅感覺啊。點咧？合格 ，O 唔 OK？幾多分？8.9。都唔錯，即係平時我哋要煎咁呢個。唔使油。一啲唔使油，係啊，其實都算成功啦，唔錯。好中意食啊！啊，係啊，即係可能會再翻買嚟食嘅。魚喎。係呢個下排粒飯你知唔知啊？你又落翻幾時食咧？呢粒又。我當初以為呢個氣炸鍋咧1個星期只係會用幾次，點知姐姐識用咗之後咧，都差唔多日日都攞嚟用。阿女有時夜晚肚餓又會自己開嚟用，使用率咧比我預期高好多。呢個 Ninja Crispy 嘅設計咧真係好好，收納容易，而且個玻璃兜咧好容易清潔。煮嘅時候又可以睇住啲嘢食煮成點，煮完可以直接放上台，食唔晒冚翻個蓋，仲可以成個放入雪櫃。喺市面上嘅氣炸鍋未見到有類似嘅設計。氣炸鍋咧就唔似電飯煲，又或者好似我哋之前介紹過嘅飲水機咁，未必日日會用到，所以買嘅時候咧就要留意翻收納同埋清潔。就算買其他牌子嘅氣炸鍋都要留意。氣炸鍋咧就比焗爐慳電，而且咧就快好多。除非平時要整蛋糕，又或者要焗火雞，如果唔係嘅話，對小家庭嚟講咧，我覺得氣炸鍋比焗爐咧就實用好多。如果屋企有小朋友又或者老人家，用氣炸鍋煮食就唔使用到油，健康啲之餘啦，喺煮嘅時候都會安全啲。呢個 Ninja Crispy 嘅氣炸鍋咧喺外國就好受歡迎，喺唔同嘅社交媒體上面咧都有好多心得同埋食譜分享。Facebook 都有啲呢個 Ninja Crispy 嘅 user group， 有興趣嘅話可以睇下。講咗咁多好嘢，有冇嘢可以改進呢？第一樣，我覺得呢個 Ninja Crispy 嘅 QC 咧未係最頂級，開箱嘅時候咧都會見到膠邊有啲披口，手柄有啲水印，我覺得都可以接受嘅，影響唔到煮食效能。第二樣嘢係個玻璃兜真係好好嘅設計，佢容易洗、保溫，而且係透明，煮緊嘅時候咧又可以睇住裡面嘅嘢食。不過咧我就強烈建議要加翻盞燈，好似焗爐燈咁樣樣，除咗照住啲食物之外咧，因為部機比較靜，着咗燈可以俾其他人知道部機開着咗，減少唔小心喺煮緊嘅時候俾個玻璃兜辣親嘅機會。如果有人識得 Ninja 呢間公司嘅話，唔該反映下俾佢哋聽。
暫時喺香港呢個 Ninja Crispy 咧，我仲未見到有得賣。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可以 scan 呢個 QR code。我哋都係 Amazon 嘅 UK 度訂嚟香港。右邊呢個就係個 Ninja Crispy 嘅氣炸鍋，而左邊呢個就係嗰塊隔熱嘅直膠墊。大家有冇啲呢個 Ninja Crispy 嘅食譜又或者配件可以分享下呢？不妨喺下面留言。希望你哋會鍾意呢個 video 啦。如果想繼續支持一千爸爸 channel 嘅話，記得 CLS comment like and share 留言點讚同埋分享。記得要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咁樣一有新片發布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即時收到通知。好啦，今次節目時間夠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哇！好正嘅，你去邊啊？其實超大風嘅喎，我有我麵包啊！好勁喎！其實啲風你睇下，真係成個船傳落嚟㗎。